Hello，咁多位波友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 Hong Kong Pickleball League 嘅 channel，我係 Milty， 我係 Chris，Airfry 嘅 Chris。嗱 Chris 啊，好高興今日真係我嚟到你哋呢度嘅 office 啦，成個 showroom 哇非常之專業，有好多嘅太陽眼鏡。冇錯。嗱，同埋咧今日咧真係第一次真係上嚟你個 office 咧，親身多謝你啦！點解我要多謝阿 Chris 咧？其實事緣咧，我哋上年就已經認識㗎啦。冇錯。喂，咁嘅時候我都想問下你，喂點解最初揾 Milty 做 Airfry 嘅香港品牌大使喺趴球嘅層面上邊 ？OK， 嗱，其實嚟講咧，最初我認識匹克球咧，咁啊，其實係2年前㗎啦已經。咁嗰陣時就唔係好蓬勃嘅。咁直至到舊年開始年中咧，就開始話呢個匹克球咧越嚟越多人玩啊。咁我就上網啦、IG 啦去 search 啦，咁啊見到有個叫 Milty 嘅喎，咁亦都喺好多其他唔同嘅IG 嘅 account 咧，咦都見到 IG 見到 Milty 出現喎咁樣，咁啊覺得呢個Milty 咧再睇下啲相，佢好多去到唔同嘅大球會、細球會啊，咁樣去做一個專訪啊，咁啊覺得佢即係喺呢個匹克球界咧，都好多人係認同同好受歡迎。咁我就真係好冒昧咧，直接入你個 account 啊，咁啊就揾咗你，咁大家一傾。首先方向 OK 啦，咁啊大家再約咗一個時間出嚟上我哋公司傾嘅，記得係咪？咁就係大家傾咧就話，點樣有咩合作嘅機會啊，同埋點樣可能性啊，咁啊大家都喺當時咧都傾咗，個方向大家都啱喎，咁啊所以嚟講咧，大家一拍即合啦，係啦，咁啊亦都可以叫做真係緣分嚟嘅。冇錯，係嘛？好，咁我真係多謝阿 Chris 啦。其實咧，我而家戴緊呢副眼鏡咧，都係 Airfry 嘅。咁啊，呢副眼鏡咧就好特別啦。就算大家都知我有近視㗎啦，OK。所以咧，呢副係一副近視鏡咧，都可以有 Airfry 嗰個嘅呢一個嘅獨家專利喎。冇錯，呢個 side pad 咧，點解會有個設計咧？就話一個運動員，日本運動員咧，佢成日打波或者運動嘅時候咧，成日跣落嚟。係啊，我都有咁問題。尤其是踩單車，佢試過一次咧。一踩嗰時咧，好多車咧幾乎炒車，佢就諗下啦，有乜可能咧就唔會跣落嚟，咁咧又叫從 low spec 轉咗叫 side pad 啦。I see。咁啊冇咗個 low spec 呢樣嘢，就唔會掂到你鼻啦，又唔會跣落嚟啦，劉漢。好嗱，呢個咧我哋留待第2集再慢慢再長談。嗱，第二條問題我都想問下你嘅。嗱，上年咧亦都真係因緣際會，你咁賞識我啦，咁我亦都咁支持我哋Milty Pickleball Club 啦，之餘我亦都真係介紹埋我同埋一班兄弟搞嘅 Hong Kong Pickleball League，咁真係有賴你嘅支持啦！我哋 Hong Kong Pickleball League越搞越出色。係啊！嗱，我哋今屆咧就 Season 3啦，咁啊已經橫跨真係有 Master League Division ABC，超過1500個 players，150個 team 去參加㗎啦。嗱，咁我都想問下你，點解除咗真係咁撐我之外，都咁有咩驅使你都哇咁支持 Hong Kong Pickleball League 呢個聯賽咧？嗱，其實咧，呢一個 Hong Kong Pickleball League 咧，其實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好嘅一個平台啊，俾到一班唔同嘅球會啦，或者球隊啦係能夠匯集一齊啊，係一個係交流切磋。有比賽，咁有競爭有進步，咁令到更多嘅人咧去參與。我覺得呢個聯賽係幾好嘅，可以凝聚到一班打匹克球嘅人啊，咁樣去大家一齊玩呢個運動幾好啊！嗱，咁我都知道你最近都真係好認真咁樣開始學趴球啦。OK，咁我期待你同埋呢一班嘅好朋友都下個 season 記住參加 Hong Kong Pickleball League 嘅 Season 4嘅 Master League。OK，有我支持你，好唔好？好，咁我哋呢一集咧就暫時係咁多，我哋第2集繼續翻嚟。OK，好 ，Thank you。